恭喜發財！今日大年初五，我就啱啱收工。咁嘅話就去呢個北河飯頭明哥嗰個位置咧，明哥飯頭嗰度就食早餐啦。咁我好開心咧，我琴日喺呢個彌敦道506號彌敦大廈嗰度開工，就收到好多人打俾我嗰啲紅包。咁嘅話咧就都睇嚟呢度都琳琅滿目啦，有啲甚至乎俾2封，咁好似呢啲都有俾2封我。當然咧，我覺得好開心啦，有人俾打紅包俾我，唔係因為多少錢嘅問題，主要就係受到佢哋欣賞。佢有啲住客同我講，佢話呢度咧請咁多個替工啊，最滿意係你噶啦，有責任感，咁即係讚我一大輪啦，等我飄飄然。係咁，當然我大概係應該係前日我喺通州街嗰度開工，係今年喺嗰度開工咧就投咗1封利是，係嗰個道堂嗰個理事嗰個女施主俾我嘅。咁我諗住都 OK 啦，好開心啦。點知彌敦大廈嗰度啲業主咧同埋啲住客都好熱情，有啲上咗樓都落翻地下，叫啲年青人攞俾我，有啲行翻轉頭攞俾我。當日凌晨咧，仲有一個啱啱可能佢係2點幾啦，佢送啲朋友去搭車，佢都係好熱情啊！佢揸住幾百蚊，佢睇都要俾100蚊我。我當然話我唔可以要噶，因為咧我係做保安嘅話咧係唔可以隨隨便便要人啲錢噶。其實嗰支我要啊，奉旨都可以啦，人哋咁開心俾我，但係做人嘅話唔好太過分啊嘛。人哋都幾廿歲啊嘛，100蚊唔係咁容易揾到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話出嚟出去我就俾翻佢啦，係啊。咁仲有咧喺呢度再講咧，我琴日有個大概係網友啦，陌生嘅，咁佢叫做個網名叫做你好啊，抖音網名。咁佢話我住喺錦華樓噶，你係咪喺度做保安噶？咁我咦，錦華樓喺邊度嚟噶？咁我今日咧收咗工，我睇下，哦，原來喺我做嘢嗰度。大概係隔4-5個單位度啦，嗰度有個叫錦華樓啦。咁我同你好呢個抖音網名嘅人打個招呼啦嚇。早晨大家好，恭喜發財。有機會嘅過嚟打下招呼啦。我大概都係星期5左右我就去嗰度睇1次咁多。咁我而家呢個係商場嘅，我做商店鋪批發行業，但係冇乜生意喎，根本就唔夠俾啦嚇。等電話打嚟，新年1張單都冇啊，肯定咁咪就係兼職揾翻啲嘢做下咯。咁仲有咧，我咧啲利是錢打開有幾多我唔知，我就走去呢個櫃員機嗰度撳咗400蚊，就攞咗300蚊嚟嗱，就喺呢個叫做北河飯店嗰度做咗10個飯盒啦，係派俾啲老人家食嘅。咁我覺得飯盒都幾好啊！如果你捐啲咩教會啊，又或者其他慈善機構，嗰啲行政總裁隨隨時時都幾百萬1年嘅年薪，係嘛？但係呢啲唔係喎，呢啲飯盒嘅話咧，直接係俾啲老人家食嘅，當然係更加完美嚇。好，係咁先，係咁先，各位觀眾，拜拜，拜拜。抖音、